Hello，大家好，我係阿 Pat 啊，今日咧又再同大家見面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哋上次化妝小貼士嘅時候咧，分享嗰個粉底液啦。咁上次咧朋友有問過啊，咁其實咧呢個粉底液都好有興趣。咁我今日咧就另外要買多兩支翻嚟，就同大家分享新嘅唔同顏色咧有啲咩選項嘅。咁我睇翻官網咧，原來咧我哋澳洲咧有17隻色係可以揀嘅喎，咁所以無論你係任何膚色啦，都一定揀到一隻適合你自己心水嘅 foundation 粉底液嘅。我今日咧同大家開箱嘅咧就會係呢兩支新翻嚟嘅粉底液啦，佢分別有係兩款顏色，係呢個102號碼嘅 Cashmere 同埋202嘅 Bamboo， 係啦，就係呢兩個啦。好，咁好明顯 Cashmere 係比較偏淺色啦，Bamboo 就偏深色啲嘅。OK， 咁不如講下呢兩支粉底液嘅好處喺邊一度啦？因為佢係一個精華嘅粉底液，當你上妝嘅同時咧，亦都係同時精華嘅滋潤嘅，咁所以咧係雙重啦。咁佢嘅粉底液裏面咧，亦都有呢個 SPF 35加呢一個 PA 加嘅，咁即係佢亦都有防曬嘅功能喺入邊。有個好犀利嘅技術咧，就係採用咗美白抗氧微脂囊技術，撮合咗呢一個植物裏面嘅石榴萃取精華同埋白奇亞籽萃取精華，能夠咧將呢個精華咧滲透呢個肌膚裏面啦。除咗可以做到一個 foundation 嘅功效之餘咧，仲可以咧達至到亮白膚色嘅功效添。咁咧佢咧另外咧仲係防水嘅喎，佢係一支幾咁多用途嘅粉底液啦。佢都有提過咧，就係喺唔同嘅情況之下，佢係可以有唔同嘅功能嘅。譬如你想上一個好簡單嘅薄妝啦，咁你就推一下出嚟，然後咧就用你嘅手指尖將佢推開，咁係一個最透最薄嘅薄妝啦。咁如果你想佢嘅持久度耐啲咧，亦都可以咧噴兩下，然後咧用一個濕嘅海綿將佢推開，咁我係一個比較持久啲嘅底妝咁樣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都係噴兩下，然後咧就係呢一個化妝掃上妝，咁係一個具一個再厚啲嘅遮瑕功能嘅粉底液咁樣嘅，即係話佢有唔同嘅方法啦，係可以做到唔同嘅妝容出嚟，亦都係可以疊加嘅。即係話若果你覺得佢嘅上咗一層之後，你仲有局部嘅位置需要遮瑕嘅話咧，你係可以疊加喺嗰個位置嚟到作呢個遮瑕嘅作用。咁我覺得最好嘅咧就係佢除咗粉底液之外，佢仲係有精華喺入邊咯。咁呢一個係比較健康啦。咁我睇翻咧，佢係 vegan 嚟嘅添，即係話植物萃取，完全係冇動物測試啦，亦都唔含任何滑石粉啊、礦物油啊、防腐劑啊同埋塑化劑嘅，係一個好天然嘅護膚化妝品，我會咁樣講。好，咁呢個咧就係啱啱開咗 Bamboo 色嘅粉底液啦。咁另外仲有呢一個就係 Cashmere， 係啦，咁佢就係兩支咁樣嘅。一個深色一個淺色。如果你話我真係好唔 sure 自己嘅膚色啊，咁我應該點樣揀啊？咁我覺得最保險就係咧揀一個近自己膚色嘅深啲啲，同埋近自己膚色嘅淺少少。咁我自己就會按自己當下嘅膚色情況去 mix and match 嘅。點解會咁做咧？因為其實我哋有陣時都會隨住太陽白白啦，影響到我哋嘅膚色，係會有深咗同淺咗嘅。In case 你嘅膚色隨住你嘅 UV 影響咧，可能會有深或者淺咗嘅時候咧，咁嗰隻色就未必好 match 到你本身個膚色啦。因為我哋搽 foundation 其實都要 match 翻條頸顏色噶嘛，係咪？咁樣唔係就好似個面具咁樣啦。你化到個面好白，好靚，好中意嗰個色，但係同條頸唔 match 嘅，咁變咗就唔好睇咯，同埋唔自然咯，我會覺得。OK， 咁睇翻咧，佢一樽係有30個 ml 嘅，係啦，有30毫升。咁我而家咧就試下用呢個淺色啲嘅先啦，試下呢一個 Cashmere，個效果係點樣先嘅。
咁我就準備咗我嘅海綿啦，好，咁我就嘗試下烹一下先，然後咧就用手指個方式，即係我頭先講嘅第一個方式，將佢放咗上面先。我覺得呢個色有啲偏白，對於我嚟講唔緊要，我哋先試咗個色先。好，咁就用手指推開佢啦，係有啲偏白。所以咧，顏色嚟講，其實我會唔係咁真係話爭得太遠嘅話咧，唔介意係買兩隻色。In case 嗱，譬如過咗冬天啦，會比較白啲啦。咁嘅時候咧，呢個色就應該幾 match 嘅。咁首先用手指推開咗，然後我都係會再用個海綿再修飾下個粉底液嘅。OK。咁因為佢係精華成分啦，咁變咗我就算冇做呢一個隔離咧，其實都唔使太擔心咯，因為佢係一個精華成分嘅粉底液啊嘛，咁即係話佢係其實化妝嘅同時咧都係護膚嘅。OK，咁而家就可以將個粉底液咧再薄薄地幫我印開佢。好，呢個色係比起我嘅原本嘅膚色咧係偏白嘅，咁所以大家會見到佢係真係好似我頭先講咁樣咯，面同頸係有少少嘅 difference 嘅色，白咗啲啲咯，未至於好誇張，但係都係見到有少少偏白。咁就睇下即係你自己中意嗰個當日個妝係中意偏白啲，定係接近你嘅膚色多啲啦。好，呢個就係啱啱試咗呢個 Cashmere 嘅粉底液，大家可以睇下個妝個色，其實同佢show出嚟嘅色係已經叫冇咁白噶啦，上咗之後，因為佢真係好貼好薄，基本上一層個遮瑕度應該都唔差嘅。咁然後另一隻色咧就會係呢一個病膚色啦，個質地咧其實都係真係幾幼滑，同埋好 cream 嗰種感覺，奶油 feel。even 就算上咗手咧，再上面嗰個感覺係好舒服嘅。咁我頭先就用咗個白嘅底啦，咁我而家嘗試下用埋呢一個病膚色，試下個效果，俾大家睇下係分別係點啊吓。好，咁啊頭先咁樣噴咗一下啦，個份量咧就係咁樣嘅，係咯，好絲滑嘅個感覺。OK。咁我就試下疊喺有一邊面啦。我哋而家嘗試下做半邊面，睇下個效果係點。好，咁然後咧就攞半邊面嚟試另外一隻色嘅。咁我覺得其實粉底液嚟講有17隻色，應該就一定滿足到唔同人嘅膚色嘅需要㗎啦，一定。因為我哋化妝其實都最主要都係要揀個有護膚成分嘅，如果個皮膚個膚質唔夠好嘅話，其實個妝出嚟都會大打折扣，唔夠好。好，咁我而家就掃開咗啦，然後我又一樣啦，用呢個棉撲咧再印開佢嘅。咁頭先都有講過啦，因為呢一個粉底液咧，佢係有一個選項就係話有個可以疊加去上妝，令到佢嗰個遮瑕度更加高嘅。咁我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兩層粉底液嘅效果係點啦。
雖然佢哋係唔同色，一個係淺色啲，一個係深色啲啦，咁但係咧都可以俾大家睇一個分別係點樣嘅。咁我而家就淨係右邊面加咗病煲嗰個顏色上去。OK，咁我自己感覺上咧都 OK 嘅，都遮瑕度都唔錯，起碼黑眼圈啊嗰啲都俾我遮晒。然後亦都遮咗一部分毛孔大嘅位置啦，同埋佢個妝感係透亮嘅咯，係啦。OK，咁呢個就係左邊面就係呢一個 Cashmere 呢個色系，右邊面咧就係加咗病膚色重疊疊色嘅色系嚟嘅，俾翻啲光度，兩隻色。呢邊嘅遮瑕度係明顯高啲嘅，因為疊加咗兩層。咁呢邊咧係偏白啲嘅，係。但係其實個遮瑕度 even 一層都係有做到嘅，我都覺得。只不過兩層，我覺得會再持久啲啦，個妝個定即係個底妝會再持久啲。因為let's say如果個妝係日朝頭早返工前就化好，要到夜晚收工再約咗朋友食飯都仲要 keep 住同一個妝嘅話，兩層係一定可以做到呢一個需要，係啦，可能只係需要補補妝、上下粉同埋搽翻啲，可能上翻啲胭脂啊、唇膏啊嗰啲咁樣咯。咁所以按翻你當日嘅需求去落一層定兩層嘅底妝係，我覺得好適合，唔錯啊呢個。好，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精華粉底液，我哋下次再見，拜拜。